大家好，歡迎收睇香港地道日記。咁我哋今日就嚟到深圳啦。咁我哋就會有深圳嘅一日遊嘅。咁睇片之前記得做齊 CLSS 4部曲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咁我哋今日就嚟到福田口岸過關啦。咁喺我身後就係福田口岸嘅入境中心。咁大家由落馬洲過關去到福田嗰陣時都可以嚟一個入境中心睇下有咩資料可以索取㗎。咁我哋今日就去深圳嘅 Coco Park， 咁我哋而家會搭4號線，跟住再轉1號線。我哋而家喺會展中心轉1號線去購物公園。咁其實會展中心同購物公園都係大家熟悉嘅廣深港高鐵啦。咁就係廣深港高鐵嘅福田站嚟嘅。咁我哋喺出發之後就嚟到咗購物公園站。咁 Coco Park 就係喺福華路南側西嘅出口。出發之後就沿住右邊扶手梯上去。咁嚟到 Coco Park 中層嘅位置，有好多唔同嘅展示，例如有呢個攤腰盒，亦都有唔同嘅車款介紹。嚟到 Coco Park 可以睇到有好多唔同嘅商店啦，咁亦都有啲動漫啦，有啲係試鞋啦、試衫都有好多種類嘅。咁我就揀咗呢隻小熊貓送俾自己，佢係會擺尾㗎。拜拜呢條尾。咁Coco Park 呢度就有間大疆啦，咁就專係買一啲現代嘅科技，咁有啲唔同嘅無人機啊、手機嗰啲支架都一家有嘅。咁我哋而家睇完小米嘅嗰啲智能產品之後咁我哋就會嚟到香港同埋中國人都好中意飲嘅霸王茶機。咁我就 order 咗一杯香水嘅檸檬茶，個名叫做千風趣。咁我哋而家嗌完杯檸檬茶之後我哋就會上去上面平台去食晚餐。咗咁耐，終於有得食嘢啦！咁喺食嘢之前店員都派咗啲雪條俾我哋試。很早以前羊肉串有呢個爐去俾你就擺啲羊肉串，咁一陣就俾大家睇下啦。呢度亦都有北海道麵包加蜜糖成為甜品。咁羊肉嘅質感係幾唔錯㗎。而家亦都唔同嘅其他肉，例如有五花肉啦、腸仔啦、魷魚、榴蓮卷，有好多種類俾大家選擇嘅。我哋而家就食完很久以前羊肉串啦，咁我哋而家就係10點，咁我哋就會開始返香港回程。嚟到 Coco Park 喺夜晚嘅時候，可以見到唔同大樓都着咗唔同嘅夜燈景啦，咁呢度嘅夜景色都幾靚嘅。咁我哋而家就嚟到位於1樓呢間嘅汽車模型商店。而家就去到福田口岸站啦，準備過境返香港。大家記住啊，由於福田口岸即係落馬洲閂關嘅時間係夜晚嘅10點半，咁我哋而家嘅時間就係9點左右，咁我哋就差唔多過關。咁如果大家需要喺落馬洲過關都要睇住時間啦。大家有冇留意到深圳地鐵同香港地鐵有咩唔同呢？咁就係深圳地鐵每次搭之前都要安檢啦。咁我哋而家就上到4號線，啱啱係福田口岸開車。咁其實深圳地鐵嘅4號線都係由香港 MTR 去做嘅。咁我哋一陣就會轉1號線，亦即係大家熟悉嘅羅湖線。咁條片就嚟到呢度。咁中意我哋啲片就記得做齊 CLSS 4部曲 comment。